一個，嚟啦！聽話，塞死咗啲佢。講啊！我唔信啦，咪咯，神怪人啊，加多個怪魚咯。望下先，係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呢度落去。銀湖山，銀湖山出口啱。上到嘅，上到嘅，俾力啊！係嚇，幾好嘢！嗱，鼓勵咗你就上到啦，繼續，唔好停，唔好停，唔好停，幾死踩啊！哇！有大天秋喎！呢個佢圓筒好難過啊！啱啱韞住個碌。全部落梯啊！呢個係點樣嘅？落到嘅可以落晒嘅。呢啲使唔使高手啊？低手都落到啦！呢啲都要高手。係啊，好細級㗎。咪咯，呢啲都要高手落，唔撚係嘛？你好乖喎！佢執垃圾啊，幫手。又唔好制啊？咁你點會有進步啊？嚇！你着晒 pad 嘅喎。咁點會有進步啊？小朋友啊，嗱，小朋友。嚇！
企埋邊你先落。呢啲最撚安全㗎，呢啲級其實係最安全嘅，呢啲原級。好，謝謝。誒時梯啊！又拍下啲老漢先，又推。唔得㗎，推車話。係咪唔得？我哋推車啊你。唔係拍低啲實錄啫，睇你幾年後你可以踩到啊嘛。我睇下，咦，阿長哥，原來嗰陣時你推喎，而家你踩到喎，咪犀利咯。希望。咁咪要記錄低啊，啱唔啱先？希望今日。啱先？係可能你遲2年你踩到咧。啊，落車可以開下 cam。希望又落啦。唔係嘅，又上又落㗎，通常都係，都唔會係一味落㗎。撩下撩下咁嘅唐太。蛇仔灣啊！都係野山啊！嗰啲係。
喺隔離啫嘛。哇！啲彎嗰度，係啊，但係好多我仲要佢加啲崎嶇障礙物，更加好玩啲，太闊啦！唔得，我唔要呢啲，我要啲顛簸嗰隻感覺。唉，嗰隻感覺先嗨啊！咁就唔知啦。呢個郊野公園啊嘛，呢個銀湖山。啊。即係去完鐵路博物館。啊。即係工業站啊。係啊。佢一陣間過咗金坑，咪有一個湖咯。睇下去唔去到啦。我知嗰度過咗金坑都仲有一個湖嘅，嗰個又可以環湖嘅。嚇，平湖。嗱，唔知去唔去到啊？嗱，睇你哋嗰啲進度啦。哇！走狗啊，俾佢快下啦！唔係順落㗎喎，啊，爬少少。
都幾襟碌喎呢度。喂，咁快唔係嘛，Kevin？咁快收仔？驚啊！啄嗰下，啄入個斜路嗰下。做咩啊？志達兜圈㗎咋？唔係佢上嘅，佢想加衝力啊嘛。唔使加衝力，加嚟做乜鬼啫？你想加到3板咩？你始終都要，咪咯，你始終都要踩㗎啦嘛！你加嚟做咩？1板就話啫，你3、4板呢度。好，我指佢嚟。佢太輕腳啊！我見到佢太輕腳，太輕腳，太輕腳，太輕腳。輕得滯，輕得滯，唔得。12速你用11或者10速都夠㗎啦。好，自大嚟先。OK，掂。佢都控唔到架車，佢控唔到架車行直路啊！我臨尾都控唔到，我歪臨尾個位。挑多次應該得啊，阿志大應該得啊，似樣啊。唔緊要啊，挑戰啊。嚟一次，唔得，唔使快嘅原來呢個。唔使快㗎，根本唔使快㗎，持續咁發力㗎啫嘛，只不過係你行翻正條正路就得㗎啦。唉，搞掂。搞掂。咪咯，冇難度㗎，其實真係。好啦。我揸餅，我揸翻去度先唔使啲。好，志偉真係。太輕腳啦！太輕啊！太輕啦，都係輕啊。都係太輕，太輕，重粒格啊！尾二啊，尾二啊！試多次啊！我用37咋後邊。用37咋我後邊，睇唔睇到啊？我11速，我用10速咋，後邊37咋。俾你睇多次啊！所以你咪山車話咯，我唔肯嚟咯。唔使快㗎嗱，我嚟到先發力。嘿，輕鬆到嘔啊！真係。呢個彎有啲危險，你收唔切咧撞落嗰個膊度，咁急嗰個彎。啱啱好，好嘢啊！唔易㗎呢條，因為要扭啊。係啊，要扭蛇仔啊！第2段啊，揸腳，好嘢，搞掂。第一板收腳啦，佢已經。唔得㗎，45度嚟㗎呢個。已經開始着燈啦。唔係佢咁挨前係要挨到前。其實你哋係驚啊，唔關體力，我體力唔會大你哋好多㗎。着燈啊！唔會大你哋好多，你哋只不過係驚㗎，真係驚你哋怯咗啊個人，嗰些人心咧怯晒，你已經上你都驚啦，個個都驚啦。一驚咧，你爆唔到嗰個心火嗰個力出嚟㗎。我睇呢啲係完全冇嘢㗎，我當佢死嘅垃圾嚟嘅，所以我唔撚驚嘅，好撚定嘅。咁你咪上到咯，因為你哋驚啊嘛，你哋全部都怯嘅個心。哎呀死啦！我真係會唔會上唔到一半會炒咧落腳咧好撚瘀㗎喎？嗱，你哋一係有咁嘅，你有冇咁諗啊？嗱，民生有冇咁諗？我冇，你好啲啦。如果你心感咁諗咧，就好啲啦。得樣嘢驚嘅啫，個質質啊！只要你個心一諗，哇！我上到一半上唔撚到會點咧？你一諗呢啲你就瀨嘢㗎啦。喂，我哋好肚餓啦！我冇諗㗎，我一路衝上去都衝唔上啫嘛。我唔信，屌講假話，你都唔係良心話嚟嘅。真係啊！你一定係驚，一定係淆底。唔係因為你次次遇到呢啲問題咧，你哋都話誒推啊，推。次次都話推，係咯，下一次啦。你冇一次自己去真係試到嘅能力，
你邊有信心上？你次次都淆底㗎啦！一次淆得，兩次淆得，三次，10年之後都係淆底，話俾你聽。有，永遠都係淆底啊！你唔撚試，俾你踩多10年都係淆底，話俾你聽就得啦。你有100歲命啊，踩100歲都係淆底。去衝啦！同埋如果你壓唔住咧，離咗地咧，唔使急㗎，只要你唔好停腳就得㗎啦。我諗住係上一個啫，因為個大髀咧驚係起頭，你冇俾佢起頭啊！我大髀已經緊晒啦，已經準備噴子彈㗎啦，子彈你會挑㗎咋？有冇人挑戰？如果靚仔都推啊！壓住啊，但係要壓住啊！都冇得喐，要留力。我唔知仲有幾長。有機會就試下咯。我試咗個啦，所以咪係上到啊。跟住呢度開始實啦，個大髀。一板都唔試啊？一板都得㗎，其實可以。一板得㗎啦。試啦，想猜嘅話。喂，呢條路係玩呢個喎，連。係啊。其實你上到一個，你以後你就夠膽上啦，上晒㗎啦可以。你爭在未有呢啲信心啫嘛。有而家有嗰個。頭先我攞3個，好撚叻㗎啦已經。嗰個阻力㗎。好，自大挑唔挑先？落咗個挑戰啊！挑戰先。落咗樓梯級啊！頭先。有啲醉樣啊！個節奏要再思考下。仲有？你冇講。你又企喺前。衝啊！企埋一邊。我唔係衝，我慢慢踩咋。我唔衝啊！呢啲。我衝啊都。哇！佢唔夠挨前啊！冇話嗰個動作向個人。係啊，向前啊，係。Off road。頂你！終於嚟到深坑古鎮，係咩？你喎，咁犀利，咁咪好耐咯。係。你要影就喺呢個位影。呢度影啊，最靚。係呢個位影。
但係西多士咧咪介紹嘅話呢個古鎮咧係已經係渣㗎啦叫。渣啲啊？渣。仲有啲靚啲啫。梗係靚啦，有啲好靚佢話。呢個算渣㗎啦佢話。比較低級啲啊佢話已經係低檔啊，低檔次啊。高檔啲嘅。有更加靚。鳳凰客家餐廳。